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盧仁醫啊。今日又嚟到深圳灣口岸，因為參加咗由星日旅遊社舉辦嘅江門特技飛車2天團，團費係99蚊。呢一個團最大嘅賣點咧，就會欣賞飛車特技表演，呢一啲漂移技術咧就相當精彩。仲有電單車特技表演。呢一個團嘅行程咧，仲會升級咗嘅。咁第一日嘅晚餐咧，就會品嚐豐富嘅海鮮自助晚餐。第二日嘅午餐咧，就會去到松濤居品嚐佢嘅招牌菜就係荔枝柴燒鵝。燒鵝嘅味道都唔錯，做到皮脆肉嫩，再加上每人半隻嘅紅燒乳鴿。酒店方面就會入住中山嘅維也納酒店，呢一間酒店嘅質素都相當唔錯。酒店附近已經有一個相當大型嘅夜市，咁對於中意行夜市嘅朋友嚟講咧，就相當吸引。酒店樓下仲有間砂鍋粥店，呢間砂鍋粥店嘅蝦蟹砂鍋粥咧，水準都相當高。如果想知道呢個團好唔好玩同埋抵唔抵玩啦，咁就繼續睇埋落去啦。如果你對呢一類型短線旅行團嘅資訊都有興趣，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撳埋個鐘仔，下次有新片出嘅時候咧，就唔會錯過啦。首先都講返旅行團嘅資料，呢個旅行團係由星日旅遊社舉辦嘅江門特技飛車2天團。呢一個團最大嘅賣點咧，就會欣賞特技飛車表演同埋飛圍火狐表演。行程方面咧，亦都做咗個升級，就係第一日嘅晚上咧，就會品嚐海鮮自助晚餐。酒店方面咧，就會入住中山嘅維也納酒店。第二日嘅午餐咧，就去到松濤居品嚐乳鴿加燒鵝宴。景點方面咧，就會去到江門嘅萬達廣場。團費方面，會員價咧就係99蚊。想成為會員啦，都好簡單同埋免費，只需要加入星日旅遊社嘅群組啦，就可以即時享用會員價。想成為會員咧，就可以即時掃描熒光幕上面嘅二維碼。另外再加每日嘅導遊費就係70蚊，2日夾埋咧就係140蚊，要喺報團嘅時間咧同團費一次過繳付。如果想報名嘅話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聯絡旅行社，電話咧就係98778835。我自己就選擇咗喺深圳灣口岸集合，時間就係下午1點鐘。如果選擇喺羅湖口岸集合咧，時間就係中午12點。見到導遊就先報咗到先，跟住導遊啦就會派翻一個牌俾我哋啦。咁攬住呢個牌咧就方便導遊啦認到我哋係團友。等齊團友，導遊就帶領我哋去停車場嗰邊啦，上翻旅遊巴。嚟到停車場，我哋就上翻前邊藍色嘅旅遊巴啦，準備出發。大約下午2點45分咧，我哋就嚟到江門嘅萬達廣場。一入到大門口啦，已經見到呢間啦彭泰超市。咁就先去呢一間超市度睇睇。超市嘅入口位置咧，就最主要係賣水果，有蘋果啦，同埋西瓜。而家天氣咧比較熱啲，咁啊買個西瓜食下啦，都幾好。另外咧，仲有賣榴蓮。鮮肉區呢一度咧，就有一盒盒包好咗嘅肉類啦，咁亦都有啲新鮮嘅肉類。海鮮區呢一度咧，都有啲蜆啊，同埋大花螺等等。仲有帝王蟹，每一隻咧就係598蚊。烘焙區呢一邊咧，都有好多精美嘅西式包點。熟食區呢邊啲雞髀同埋雞翼都好抵買，幾蚊啦已經有交易。上返嚟商場地面嗰層咧，就以賣科技產品為主，有 OPPO 啦同埋榮耀，仲有 VIVO 啦同埋小米。上到商場嘅4樓啦，就有呢間萬達影城。行完商場到咗下午5點鐘啦，我哋就可以上到商場3樓嘅呢一間盛瓊自助餐廳呢度啦，食海鮮自助晚餐。呢一間餐廳外邊嘅裝修啦都幾特別嘅，咁有一啲科幻嘅感覺。餐廳裏邊嘅座位咧就以4人座為主，咁而個顏色嘅配搭啦就以橙色為主。每一張台咧都備有打邊爐嘅鍋底啊，同埋一個燒烤爐，咁所以團友咧就可以選擇用打邊爐嘅形式啦，或者燒烤嘅形式啦，整熟啲海鮮啊同埋肉類。打邊爐之前咧都要調製一個屬於自己嘅醬油啦，咁呢度有豉油啊、葱粒啊、辣椒粒啊，同埋啲蒜蓉啊，咁樣都齊備嘅。咁就先去海鮮區睇睇有啲咩食，咁有青口啦、扇貝啦、蝦啦、魷魚啦，咁同埋魚，咁呢度啦都擺齊晒喺度。肉類方面咧就有牛肉、豬肉同埋羊肉等等，咁就擺咗喺呢一個凍櫃裏邊。
隔離個凍櫃呢度啦，就將啲牛肉啦擺成一個蛋糕嘅形式啦，咁樣擺啦，個賣相方面咧就靚咗好多。再隔離個凍櫃咧就係一啲已經醃咗嘅雞肉，咁啊一兜兜已經分好晒㗎啦。另外呢一邊咧就有一啲醃過嘅肉類，咁有牛肉啊、雞肉啊同埋豬肉都有。另外仲有啲豬紅啊、丸類啊、火腿啊、餃子啊、麵餅啊，咁樣都齊備。另外一邊呢，就有啲蔬菜類嘅打邊爐配料，有粟米啊、幾款菜啊，同埋金菇菜都有。隔離呢，仲有幾款生果嘅，咁包括有西瓜啦、橙啦、番茄仔啦，幾款嘅生果。另外一邊呢，就擺咗幾款炸物嘅，咁包括有炸薯條啊，同埋其他款式。炸物區隔離啦，咁就有職員啦，即時現製一啲串燒嘅，咁呢啲串燒咧就辣辣地，咁啊應該係豬肉嚟嘅。另外仲有一款咧中式嘅湯品，仲有一款中式嘅糖水。呢度咧仲有提供好多款嘅西式嘅甜品，咁個賣相咧都相當吸引。飲品就有提供冷熱水啦，隔離咧就有2部製雪糕機，咁有榴蓮味啦、牛奶味同埋草莓味。呢個凍櫃入邊都有提供幾款嘅汽水啦，咁同埋紙包飲品嘅。食完海鮮自助晚餐之後呢，我哋就離開商場，上返旅遊巴，跟住呢就去今個行程嘅重點，就係睇特技飛車。大約晚上7點半呢，我哋就嚟到表演場地。表演開始之前呢，特技人呢都會出嚟啦，同我哋嘅團友啦先打個招呼。跟住呢就會先表演一啲呢汽車漂移。跟住呢，就有一個精彩嘅表演，就用漂移形式啦，將架車啦攝咗喺2架車中間。呢個動作啦都要好準確啦，同埋難度都幾高。跟住呢，就有電單車特技表演，特技人呢就會喺電單車上邊做出一啲高難度動作。跟住呢，就會邀請團友啦入到去架車裏邊啦，感覺到喺架車裏邊漂移嘅感覺。我哋呢，就有呢位綠色衫嘅男團友啦入去試試呢一種感覺。當男團友坐咗入架車之後啦，咁呢架車咧就不斷兜圈啦，咁啊做呢啲漂移嘅動作。因為當晚係落雨啊，咁所以做唔到個火湖表演，咁就改由呢一位咧着漢服嘅表演者咧表演唱歌。呢位表演者咧其實係個男士嚟嘅，咁後尾咧都上咗去觀眾席嗰度啦，同啲觀眾互動啊，咁同埋影相打卡。表演完結嘅時候啦，所有表演者啦都出嚟啦，同我哋嘅團友打招呼啦，咁啊表示個表演已經完結。睇完表演之後，大約晚上9點20分呢，我就嚟到維也納酒店。酒店大堂啦都有即磨咖啡機啦，同埋茶水供應。導遊就為我哋團友辦理入住手續同埋派發房卡，我自己咧就派發到433號房。搭電梯上到4樓，跟返指示咧就揾返我自己嘅433號房。入到酒店房咧就做返一個酒店房開箱俾大家睇睇。首先睇睇寢區嘅位置，間房間嘅面積啦都算大啦，咁而且個質素都唔錯。咁個大床兩邊啦，落床嘅地方咧都好寬敞。喺窗邊位置咧就有一張貴妃椅，咁另一邊咧就有一張寫字台啦，咁就可以喺呢度做一啲文件工作啊，咁或者食下外賣。大床前邊呢就有架電視機，跟住側邊呢就有個行李架，跟住呢就係玄關嘅位置。玄關嘅位置呢都有個小型茶水間，有電水煲啦、茶杯同埋茶包。咁另外呢有2支蒸餾水。茶水間隔離呢就有一個開放式衣櫃，上面嗰一格呢就可以擺啲背囊啊，同埋啲小型行李。咁下邊呢一格呢就係開放式衣櫃，咁呢都有提供衣架嘅。玄關位嘅另一邊呢就有一個牆身嘅大鏡。跟住就睇睇洗手間嘅位置，洗手間一入到去呢，就有一個大鏡，下邊呢，就係洗手盆，洗手盆兩邊呢，都有足夠嘅空間。洗手盆嘅右手邊位置呢，就有2隻杯啦，同埋一啲一次性嘅梳洗用品。洗手間呢度呢，亦都有配備風筒。坐廁嘅位置上邊呢，都有提供毛巾啦，同埋浴巾。喺坐廁嘅兩邊呢，都有提供足夠嘅空間。跟住再睇埋淋浴間嘅位置啦，淋浴間嘅位置有提供一個手持式嘅花灑啦，咁洗頭水啊、沐浴露都齊備，咁亦都配備咗啦冷水同埋熱水，咁個水壓我自己試過啦都 OK 嘅。咁而淋浴間嘅位置呢，都有足夠嘅空間。酒店房外邊嘅景觀呢，就以望返下邊嘅夜市為主。
睇完酒店房間之後啦，咁就去睇睇酒店附近嘅環境。咁落到大堂啦，見到大堂嘅裝飾啦都唔錯，咁有啲古典嘅味道。喺酒店大堂行出嚟，轉右直行啦，咁就見到呢間啦強記砂鍋粥，咁就順便喺呢度啦食一個宵夜。咁就叫咗呢度嘅招牌菜啦，就係叫咗一鍋啦蝦蟹砂鍋粥。個粥底啦都好鮮甜嘅，咁而且都好足料啦，咁有一隻蟹啦，咁同埋好多隻蝦，咁個水準嚟講咧都唔錯嘅。酒店附近呢就有個好大型嘅夜市嘅，咁各類型嘅攤檔都有啦。咁對於中意行夜市嘅團友嚟講咧，咁啊相當適合。喺夜市之中咧，就以呢間小龍蝦海鮮館咧就最好生意，咁啊都坐咗好多客人喺度。而喺店鋪前邊咧都有呢個啦即炒粉麵嘅攤檔喺度，咁見到師傅啦即場喺度現炒啦，咁啊見到啦都好有鑊氣。到咗第二日嘅早上7點半，我哋就可以去到酒店7樓嘅餐廳啦，食自助早餐。餐廳入邊嘅環境啦都唔錯嘅。餐廳中間呢就係攞自助食物嘅地方。首先睇睇有啲咩食，咁啊有呢個好受歡迎嘅粉麵檔。有一啲丸類嘅配料啦，麵啊、河粉啊、菜啊，同埋調味料都有。隔離呢就有鍋中式嘅湯品，跟住呢就有炒麵啦，同埋炒河粉。隔離呢就有2款炒蔬菜，跟住呢就有豆腐泡啦，同埋蒸雞，亦都有啦番薯同埋粟米，仲有烚蛋啦，同埋餃子。呢邊呢就有太陽蛋啦，同埋香腸。蒸籠上邊呢都有幾款中式包點，呢邊呢就有鹹蛋，隔離呢就有一啲食粥嘅配菜，隔離呢就有白粥，同埋皮蛋瘦肉粥。飲品方面呢就有提供牛奶，仲有檸檬水啦，同埋熱茶，亦都有提供西式包點。轉角位呢度啦就係呢一部啦即磨嘅咖啡機。另一邊呢就有提供油炸鬼啦，同埋2款生果，咁亦都有啦熱水提供。餐具方面呢就可以喺入門口呢一個櫃裏邊攞。到咗早上9點10分呢，我就要退房，咁而啲行李啦，咁就可以先擺上旅遊巴，然後就上到酒店7樓嘅會議廳，準備聽旅遊推介會。會場呢一度啦都有提供咖啡啦，同埋紅茶，仲有蒸餾水。推介會未開始之前呢，都會播放一啲星日旅遊社之前出長線團嘅片段。喺旅遊推介會現場報名呢，團費方面呢係會有優惠嘅。如果想報名嘅話呢，只需要落300蚊訂金啦，就可以預留位置。落咗訂之後啦，咁就有禮品送嘅，咁有旅行喼啦，咁有2種顏色可以揀，咁亦都有按摩枕啦，咁同埋一支自拍棍，可以喺呢3款之中啦揀其中一款。好多團友啦，見到咁優惠啦，都會即時報名。聽完旅遊推介會之後啦，我哋就上返旅遊巴，準備去食午餐。大約12點45分呢，我哋就嚟到松濤居呢度啦，食午餐。呢一度嘅招牌菜呢，就係荔枝柴燒鵝。餐廳嘅環境啦都唔錯，咁啊都坐得舒服嘅。首先呢，就嚟咗一鍋啦冬瓜湯，跟住呢，就係呢一度嘅招牌菜荔枝柴燒鵝。然後呢，都有1人半隻嘅紅燒乳鴿，跟住店員呢，就送上呢一鍋啦油鹽飯。呢一碟芋頭臘味呢，都幾特別，將啲臘味啦釀咗喺個芋頭上邊。跟住呢，就係咕嚕肉，同埋呢一碟啦煮鴨紅，仲有呢一碟啦炒花菇。跟住呢，就係豆角炒肉片，跟住呢，就係上湯霎菜。呢一度嘅招牌菜荔枝柴燒鵝啦，同埋雞啦都可以外賣嘅，咁有興趣嘅團友啦，走去外賣返香港食。食完午餐之後呢，我就上返旅遊巴，跟住呢就會去達仁堂。大約下午2點30分呢，我哋就嚟到達仁堂國藥文化館呢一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入到去達仁堂國藥文化館呢度參觀啦，咁亦都有職員啦講解。然後呢，就會入到去房間裏邊啦，聽職員講解產品。參觀完達仁堂之後呢，我哋就上返旅遊巴，跟住呢就會返深圳嗰邊散團。第一站呢就會去到深圳灣口岸，第2站呢就會去到羅湖口岸。大約黃昏6點鐘呢，我哋就返到嚟深圳灣口岸呢邊散團，咁就結束咗呢2日嘅旅程。呢一集嘅分享呢亦都嚟到呢一度。
如果想報名嘅話呢，就可以 WhatsApp 98778835報名。多謝大家觀看，如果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話，可以點讚、留言讚好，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最重要就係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